鹹，你冚唪唥撈埋一齊，你食唔到任何 pairing 啊，冇 pairing 嘅感覺啊。同埋呢個 wrap 真係好啦 sorry 啊，真係好難去食。我哋嚟咗 Burlington 食嘢啊，今晚。係咯，咁樣坐好得意同埋啊！佢又唔知點解要安排我哋咁樣坐，我哋望晒全部食客，咁我哋有兩個後面而家就有日光，個相機咧就唔會 pick up 到室內嗰種光咧，就而家我哋係繼續面黃先嘅，直到天黑啦，可能我哋塊面就會好睇啲㗎啦。都唔係好黃啫，唔好嚇我啦。啊！而家係日落時間嚇，可能好慘好靚咧。8點㗎啦，咁呢一度呢間咁特別嘅餐廳，點解我哋要咁遠嚟到 Burlington 食咧？咁呢一度嘅主廚咧，應該係一位華人啦，整嘢食係幾好嘅，聽講下。咁所以我就特登就要嚟呢一度試下啦。tasting menu 145蚊一位，如果 wine pairing 咧加多90蚊。咁而 tasting menu 咧，佢都唔係得一個選擇嘅喎，佢有4個選擇嘅喎。一個係 vegetarian 嘅，咁有3個咧就係有一啲海鮮同埋肉類咁樣就自己揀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每一個咧唔係有牛都有蝦嘅，咁啊飯團而家就好難揀。但我又唔想食素食喎，佢有個素食嘅選擇嘅。咁你揀咯，你唔要啲嘢俾我咪得咯。唉，太好啦，換到位啊！我哋而家身後唔係街景啦，係廚房景。阿飯團對於佢嘅 cocktail 有微言啊，係咩味？你講俾人聽。首先佢話20蚊，點解咁細杯嘢？鹹、苦、澀，一個偶然會遇到喺人生遇到嘅味道。係啊，跟住佢話喂，人哋咧又大杯又靚啲咧，我係咪嗌錯嘢啊咁？唔緊要啦。我係咪嗌錯嘢啊？黐線！下面啲石頭唔食㗎係嘛唔食得㗎係嘛？豆嚟嘅。好 citrus 嘅味道咯。好開胃咯。麻油啦，一啲葉啦，辣粉啦，好多酸嘢。好酸喎，好重麻油同埋酸味，冚晒佢嗰個食材啊！呢個係個調味蓋過咗啲食材嘅。好似食咗啖麻油同埋 citrus，同埋佢本身係應該好開胃噶嘛，但係個麻油就令到佢突然間滯咗一滯咯。係啊，嚟啦！佢叫我哋食呢個先，再食下一個咁重味呢個嘢。即係話呢個仲重味咯。係咯。好，而家食另一個啦嗬。呢個佢話有雞皮啊。我哋一拎走個燈咧，黑蚊蚊黑到我乜都睇唔到啊！表面有幾片雞皮，佢淋咗嗰啲好靚嘅醋啦。呢個雞肝 mousse 味道好濃郁，但係有一啲雞隨嘅味道未去得到啊！好 poultry 嘅味啊！你覺得咧？都算香嘅嗰個 poultry 味，但係佢加翻佢嗰啲 vinegar 好靚嘅 vinegar，就啱啱中和翻咯，即係呢個反而配得幾好，幾特別。麵包下面個麵包一般我覺得。我覺得係如果即係兩個前菜仔嚟講就 heavy 咗啲咯。好 heavy 啊，係啊！我哋今晚嘅食嘢嘅標準就係一個高級嘅 tasting menu 嘅心情，咁啊會非常苛刻嘅。我嚟到睇個 menu 先知道，原來佢係算係 fusion 嘅喎，我以為佢係西式嘅 tasting menu。哦，佢係有亞洲 fusion 㗎啦。係好重亞洲元素。係咯係咯係咯，裡面廚房都有好多亞洲人面孔。我係咁見到春卷，好多條春卷。係啊。好啦，嚟咗2個餸菜啦。咁因為飯團啊同我揀唔同嘅 tasting menu 啦，咁我就有 beef tartare 啦，
佢就有得到一個miso 魚，miso 葉魚 Spanish mackerel 啊，係話不過係日本嚟嘅魚生嚟嘅佢，亦都撈咗啲 ponzu 汁嗰啲嘢咯，seaweed 啊，非常日式嘅。哦，呢個幾好食喎，番薯汁嗰個你形容下啫喱，番薯汁啫喱，又係好輕微嘅酸酸地，但係佢係番薯香多啲嘅。咁跟住下邊啲 seaweed 咧，又有少少咬口啦，襯托得幾好。個魚啦食埋，個魚咧嗱，佢係好重麵豉味。咁配咗啲魚嘅肥咧係香嘅，但係個魚味我就淨係食到魚味嘅油脂味配麵豉咁咯，但係就魚肉本身嗰個鮮我就唔係好覺啦。我呢個 tartar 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佢太酸啦，因為你知我哋食好多，我食好多 beef tartar 噶嘛，係咪？佢表面咧就有一啲好似青瓜或者啲瓜類咧刨片。其實就幾清香嘅，反而呢一個，但係去到個 tartar 嗰度，裡面嗰啲肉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個 citrus 嘅味道，又係好重，有果香，可能係一啲蘋果汁或者啲果香咯，太重奪去咗牛肉嘅鮮味，而佢嘅牛肉咧，亦都係切到好細粒，好 fine。冇咗嗰個 tartar 食牛肉嗰個口感咯，比較新穎嘅食法或者風味，但係距離我喜歡嘅 tartar 嘅感覺就有啲遠下，差得。同埋呢個你要，我嗰個你要好小心食先至唔會話太鹹咯。你所以撈埋一齊係會鹹嘅，你要揀住咁樣分開嚟食咯。係啊，咁呢個波脆做咩嘅咧？哇！好響喎你，冇嘢㗎，吉㗎。我諗係佢自己做嘅一個 tartar 咯，俾你一個裝嗰個 tartar 咯。哦，冇乜味所以咪俾你剝開逐塊咁樣點住嗰個 tartar 食咯。一般啦，呢個餅，即係一個咁靚嘅牛肉，我會想食到佢個味咯。我都食唔到個魚嘅香味，淨係食到魚嘅油脂味加麵豉味，香。係啊，但係你諗下，頭酸，佢好中意酸味。呢啲即係食佢啲嘢嗰時，有冇諗起 Glass Kitchen？冇，因為頭先呢間咧擺盤精緻好多，一嚿嚿上。Glass Kitchen 係成碟嘢撈埋一齊㗎嘛。係啊，我哋去過 Glass Kitchen 出過集片啦。咁如果冇睇嗰啲觀眾咧，咁我可以喺呢度講下咩事啦嗰日。咁我哋嘅感覺咧就係佢嘅所有餸菜嗰啲味咧太複雜，佢一次過擺好多味喺裡面。佢咩都想做，咁啊撈埋咗一齊之後咧，互相又唔會話突出咗啲咩好味道啊咁。總之乜嘢都食唔出嘅到最後，同埋又係酸酸味味，又係唔精緻，佢撈埋晒得嚟冇乜層次咯。係啊，就係咁啊。同埋佢嗰嚿魚唔好味㗎。哦，係啊，臭臭㗎。唔係，我已經刪除咗呢個記憶啦，可能實在唔係咁。我提翻你啊！嗱，咁佢呢一個 white asparagus 咧，就係有喺法國嚟嘅，係啦，法國嚟，同埋佢話仲係好 early in the year 未粗壯，咁所以而家有地食住先啦。即係未 season 啊？咁又唔係啊，咁同埋佢嗰個有一個 mousse 喺隔離咧，係一個 burnt hollandaise sauce 咁樣嘅。係有啲橙味添㗎喎。係啊，我頭先食咗少少。係啊，好啊，咁你試咗先。就咁試咗呢個唔點嘢住先。係咯。好甜啊！呢個蘆筍。係啊。好味㗎，其實即係你食得出佢係好嫩、好香，仲有本身嘅甜味咯。呢個做得幾好。係啊，上面嗰啲切咗丁咁啊係咩嚟啊？有啲有橙味嘅嘢，好似啲蘿蔔嘅片咯。哦，咁連埋個 mousse 一齊食咧，又要睇下佢襯唔襯咯喎。唔襯嘅，就咁食還好。又係酸，又係用咗酸味。係因為佢好香嘅橙味，其實幾濃㗎呢個醬，變咗你嗰個 white asparagus 其實好淡，係啊，所以就好容易 overpower。好啦，嗱，至於我呢一度咧，就係有個澳洲嘅和牛啦。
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lettuce wrap，用咗和牛，同埋佢係有個羹俾我畢啲醬喺上面食啦。我就課思到自己會幾瀨氣，因為佢都好多嘢上面啊，我唔知點樣用手食啊。其實我有啲瀨氣啊，覺得。你俾心機啦，係咯我都唔知點理你啊！呢個醬你又打算點咧？係咯，好難去吃喎。哇！佢仲有佢係細細塊嘅，佢唔係一大塊㗎。你細細塊黏啲啦，你唔好一次過啦。喂，塊肉啊咁大塊喎，咁咪好咯，啖啖。你睇下，蔬菜啊咁細塊，個肉就咁大塊，咁點 wrap 咧？我覺得係兜入口㗎嘛。又係酸味味㗎嗱，首先佢面頭咧有一啲洋葱啊，或者有啲 radish 咧已經係用酸汁去醃過而成嘅。中間咧佢個牛肉嗰度咧又係有酸味嘅，個牛肉用一啲好甜嘅，好似啲照燒汁咁嘅汁放咗喺上面，聽落好嘥喎，咁靚嘅牛。唔係好食到靚和牛嗰個美味啦，亦都唔係好肥嘅，佢30%熟到嘅啫，即係你當佢一個 beef tataki 咁食。而呢個醬呢，就係有一個鹹蛋黃做嘅醬啦。個醬唔係鹹蛋黃，好似海鮮咁啊！個醬啊幾好味咯，咁咪好濃味咯，但係如果一個咁嘅醬同個牛肉又酸又甜又鹹，你冚唪唥撈埋一齊，你食唔到任何 pairing 啊，冇 pairing 嘅感覺啊！我呢個醬都係㗎，呢個 Hollandaise sauce 又係就咁食就幾好味咯，但係係啊撈埋咗 asparagus 同埋呢個 wrap 真係唔好啦。 sorry 啊，真係好難去食，太多味，我真係諗起 Glass Kitchen 你嗰個會咯，我都仲未嘅。 pairing 佢都寫咗喺度，好彩我哋冇嗌 wine pairing，因為我覺得係 pair 唔到啊，佢頭先嗰種味道 pair 咩 pair 啊？即係可能就係獨立飲咯，佢啲醬都係咁㗎，獨立食咯。獨立食醬係好。點啊？你個蘿蔔糕我又冇刀叉用啊，係 finger food 嚟㗎，我呢個春卷。恭喜你啊！就係用手食嘢。係。哇！個醬好得意啊，好似炒菜嗰隻味，炒完一碟菜咧嗰啲。即係點？真係炒咗個菜咯，即係係咩？又係少少鹹蝦啦，但係我想點少少得唔得？好啊，你點啊？係喎，係咪好似炒咗菜？一碟炒嘢嚟嘅。係啊。但係個醬啊，好，我真係我都形容唔到啦。你咧食埋呢個表面啲脆脆啊，咁佢話個蘿蔔糕咧又有臘腸啦、潤腸啦、正常嘅臘味喺裡面啦，好滑嘅裏邊啲蘿蔔糕啊嗰啲嘢，但係偏鹹啊，可能佢落得太多是但一隻腸啦，係鹹咗啲咯，同埋你食落都係食到你傳統食開嗰啲臘腸啊、潤腸啊嗰啲嘢嘅。咁蘿蔔糕個糕咧，個糕係滑咯，太鹹啦，始終嗰啲粒粒。到我食我呢個鴨春卷，大嚿春卷。係啊，咁佢特登做到咁咧，就話而家流行嘅，即係做起一啲 puffy 嘅春卷，好多 air 喺裡面咁樣，都搜羅咗好多唔同嘅食材。即係我發現佢呢個廚師咧，佢係搜羅好多好唔同唔同地方、唔同國家、唔同做法、唔同味道嘅食材，去做一個 dish。好複雜啊！個 plum sauce 佢都有話用鹹魚，有鹹魚啦，又唔知 Ontario 一啲嘢，有4樣好特別嘅嘢，佢自己打造嘅。有冇鹹魚味？冇，不過好濃味㗎個 plum sauce。
哇！滴汁喎，好油啊，滴緊油啊，好油啊！我哋而家調轉試下呢個冇所謂嘅，我就好想講嗰個春卷個鴨，我係一啲都食唔到個鴨味啊！我見你好似成啖油咁樣滴翻晒。係啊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我滴緊油啊頭先，亦都冇咗鴨嗰個嘅油香，唔香鴨味㗎嗬。有冇滴汁啊？滴緊油啊！佢又唔點解可以咁冇香味？你下巴幾拎？食到而家為止咧，我自己有幾個感覺嘅，就係咧，第一佢用好多酸味啦。頭先可能食咗5樣嘢，有4樣都係帶酸。咁然後咧，佢如果嗰碟餸菜係有肉類嘅話咧，你反而食唔到嗰個肉類本身嗰味㗎噃，食唔到個肉嘅鮮味或者個肉本身嘅香味。係喎。譬如嗰個鴨點樣可以佢 smoke 咗又好，烤咗又好，咩都好啦。點樣可以咁冇鴨味嘅咧？係好難㗎喎。真係冇鴨味，有油滴咗出嚟。係啦，但係佢啲食材其實係靚㗎喎。係啊，嗱，佢啲食材係真係靚嘅。佢所揾到嘅食材，佢亦都有好多要求，係靚㗎，亦都係哇世界各地唔同嘅食材撈埋一碟，但係撈埋咗之後，佢哋又唔係好話好配合、好協調得到，冇一種融合菜或者係精緻菜嗰個精髓咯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對呢啲菜式，佢呢間餐廳嘅菜式嘅感覺咯。不過又咁講啦，好過 R&D 好多㗎。哇！簡直噩夢啊！